睇有隻兔仔咧，同條魚講：我哋不如鬥快跑步啦。咁啊，條魚同佢講：我都唔識跑，咁啊，不如你同我鬥又快游水啊！咁樣喺呢個古仔入邊，你會見到其實兩個動物有兩個唔同嘅特徵，兩個唔同嘅長處。其實佢唔應該攞個長處嚟同人哋嘅根本做到嘅去比較，即係比較嚟都冇意思。喺現實咧，其實人就冇得咁樣一睇就知啊，我哋係跑得快啊，你係游得快咁樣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啊，人可以同人就直接去做個對比啦咁樣。但係事實上又係咪真係咁咧？坦白咧，每一個人咧其實有唔同嘅長處、唔同嘅特徵、唔同嘅叻嘅嘢同埋差嘅嘢。如果你硬係要將自己叻嘅嘢同人哋渣嘅嘢比，你梗係覺得開心啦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你成日攞自己渣嘅嘢同人哋叻嘅嘢比，你一定會更加唔開心。所以人比人真係比死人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